誒，大家好，係我哋今日就聚埋一齊講講點樣去分享呢個咁好嘅產品咧？咁Fanny 就同我哋分享佢自己經驗嚇。係啦，咁好多人咧就係覺得唔知點樣開口。咁其實我哋開口咧，最緊要係個心態啊！個心態就係我想介紹一樣好嘅嘢俾你用，唔係想喺賣嘢個過程賺錢。其實我哋賣嘢真係一毫子都冇賺嘅。咁我呢個朋友咧就係佢其中我哋一個會員個老公，佢話咧初佢咁噴嘅，噴咗兩三日嘅，一陣又話個面啊噴咗好痕啊，又敏感啊，我啲皮膚好敏感啊，咁啊唔理佢啦。咁冇幾耐咧，佢可能見到佢老婆又噴得幾好喎，咁佢又攞啲嚟噴，咁佢老婆就話：你噴啦，你有啲斑，佢呢度咧呢啲男人好得意喺呢啲位咧有啲斑啊，咁啊噴咯喎，佢噴咗一輪之後咧，佢個女咧就喺讀書嘅喺 Waterloo。咁咧個女翻嚟咧，就突然間話：咦，爹哋，你個面白咗喎，好似少咗咁多斑嘅咁。咁佢開始發癲啦，咁搶咗一支翻嚟，日日都喺度噴。咁而家咧，佢就帶埋個妹嚟買添啊。所以你係只要令到佢去嘗試呢個產品，其實咧係真嘅，嗰個回購率係90%幾嘅。我都唔使叫人買嘢嘅。你嗱，阿 Virginia 係新會員嚟嘅，你咪俾咗你個 friend 用，點解佢哋又會再買咧？Virginia，你識咗乜嘢？你要唔要分享兩句？俾啊，你講。我未俾啊，哦，你未俾嘅，我見係你又再買。唔係我買啊？我同我 friend 買啊，哦，係啦。尤其是咧，而家我哋有一個細嘅 package 咧，你都唔使講噶啦。你總之咧，你識嘅朋友你就冚唪唥掟晒佢出去。嗯，咁有啲咧，佢哋唔問我嘅喎，佢就自己買咗嘅咯喎。買咗咁你睇到噶嘛？咁喂，你買咗，你咁啊打個電話問下佢。喂，你買咗點啊？用得好冇啊？識唔識用啊？教下佢用啊。乘機飲杯咖啡，傾幾句。如果你好勤力咁噴咧，咁啲人就會覺得係喎，你面色好咗喎，或者我啲頸係真係靚咗好多嘅，以前好多紋嘅。咁啲人咧就會睇到你嘅變化，咁佢就去追問。咁你咪同佢講。咁好多時咧就話：哎呀，我又想買一支兩支啊！買乜鬼一支兩支啊？嗱，買一支咧就要俾十六個半啊，10蚊啊，12個半嘅運費。買兩支就要俾16個半嘅運費，買六支就送一支，仲要唔使運費。其實計翻條數咧，其實買六支係好抵嘅，仲要分3個月。咁咁啊好啦。我想講講咧，就係哎呀唔記得咗，我要飲翻啲 Neuro 先得。咁或者聽 Michelle 冇兩句心得，你覺得點樣？其實最簡單隨意分享嘅。其實我知道 Florence 問嗰個問題，佢個心理狀態咯，因為通常即係教會特別都，我諗可能有啲有嘢。都係返教會嚇，OK，即係會好敏感呢樣嘢，即係話大家唔可以即係咩講商業嘅嘢，但係我係覺得咧，其實係我哋自己個心理障礙嚟嘅啫。唔係啊？我教會直情講咗嘅，吓，唔係我即係我明，直情講因為出嚟。係所有教會都會咁講嘅，OK。但係其實教會所有好多嘅人咧，都係做緊佢自己嘅 business 嘅，real estate、accountant and all this。但係點解我哋會揾翻啲弟兄姊妹咧？因為我覺得咁可以，我信得過佢啊嘛。咁我揾啲 real estate，我有弟兄或者有姊妹做 real estate，我點解我覺得佢 trustworthy，我點解唔揾佢咧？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咧，即係 Fanny。唔好意思啊，Michelle。其實咧，我有一樣嘢咧想澄清一下嘅，Florence。我哋咧係你誤會咗一樣嘢，就話喺教會唔准賣嘢，係喺教會唔准賣嘢。你去到教會裏邊，你同佢講話，喂，你買唔買啊？我有啲筍盤介紹你啊，要唔要啊？咁係唔得嘅。梗係唔同你但係咁啦。但係你同佢哋出嚟飲茶食飯吃喝玩樂嘅時候，介紹佢係絕對冇問題。你只係唔可以，你行咗入教會敬拜嗰一刻，
去介紹呢樣嘢俾佢咧，就唔準啦。或者我哋再聽聽阿 Michelle 個係 心。Michelle 繼續，唔好意思。係即係Fanny 講得啱嘅，即係其實你係唔可以，你唔可以公開，即係你買唔擺個檔喺度咁㗎。唔係啊係嗱，星期日咧，我聚完會，我行出嚟就一位女牧師咧，佢話：，方人好耐唔見，咁佢話：以前你介紹我食葉酸奶，我而家仲食緊。我話唔係啊，而家我冇乜食葉酸奶，有用另外一種噶，好好噶。我同佢講，咁佢話：快啲俾我電話。佢話：你同我講啊，你係乜嘢，係點用啊？咁所以咧，我今日我 text 咗佢啲誒阿 May 話你即係有一個2分鐘嘅，同埋咁我係有 send 俾佢未睇啊。咁佢先生都係牧師，佢都係牧師咁佢先生係生癌嘅，做緊化療咁嘅成。咁佢又望住我，望我面，望到即係覺得你好靚咯。一皮膚好咗啦吓，咁所以望住我，咁啊望翻佢，我話係喎，佢個面好即係好點樣講啊，冇光澤啦，係咪？咁所以開始佢就叫俾我電話啦，咁我即刻就今日我做咗啦，我同 May 講，咁啊等佢回覆咯，如果唔係我聽日打電話俾佢咯。即係咁，你個 case 就好似阿 Fanny 嗰個 case，即係你係 attract 咗人去留意到你，因為你真係，譬如你個精神好咗啊，你又靚咗啊，你開心咗啊，whatever，即係其實我哋傳福音都係咁啫，係咪？即係 right，但係所以咧，我覺得即係我啱啱講埋我想講個重點嘅啫，即係其實咧，我哋自己咧唔使咁大心理壓力，因為咧我哋知道我哋嘅出心係咪？只要你係用適當嘅方法。譬如你好多弟兄姊妹，咁你咪單獨同佢傾咯，係咪？即係你又唔係要好刻意咁同佢傾，咁你就係話覺得有啲嘢好好啊，我唔知你有冇興趣了解咧，或者佢即係唔係佢主動揾你，通常人哋主動揾你，你就會 feel comfortable 啲，right？咁師母親自問你，咁你係啊，師母問我㗎，所以我講，但係我覺得唔使咁咯，即係我覺得我哋。行得正，企得正，光明磊落。我而家就係為咗大家嘅健康，係嘛？我可能係為咗你能夠買間平啲嘅屋，我做 real estate，我介紹屋俾你。咁而家我健康最緊要咯。有啲問題咯，因為我喺教會又教啟發課程咁啊，所以變成好似一個導師咁。冇問題㗎，你係導師，你係牧師，你係邊個都唔緊要，因為你就係一個初心，就係希望人好。咁呢個係無可置疑嘅，即係你好 clear conscience 啊！我哋成日講清潔的良心，就係咁啦。即係我覺得係你要過你自己個關先，其實唔一定係人哋點樣睇你，係你自己去點樣去 position yourself，你個 posture，你個 gesture。係好緊要噶，即係，所以我好多我好多啲弟兄姊妹都即係佢覺得你係 trustworthy 嘅，你個 character 佢係信得過，所以佢唔會覺得你買嘢俾佢或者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我都好多弟兄姊妹問我，喂，我面有呢啲用咩好啊？咁樣噶喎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有時我哋真係唔使咁驚咯，咁介懷。唔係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我又真係帶咗好多人信主，我諗我帶幾十個人都有。但係以前到而家咧，但係做一樣嘢我就過唔到呢關咯。所以你帶人信主 is so good，但我哋希望人係身心靈都健康咯。係咪？即係佢個靈命好咗，但係佢病到死下，咁你都係幫佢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諗我哋即係可能對唔住嚇，有啲當中未必係 Christian 嚇，但係我哋一直講得好 Christian 嘅嘢，即係我哋嗰個福音係一個全人嘅福音嚟噶嘛。如果佢成日都病嘅，你話佢靈命可能都未必好好，OK？成日都病，問你一個問題係咪啊？我有一個 pastor 同我好好嘅，
即係女 pastor，佢咧就佢個腳咧唔知去咗外蒙古去傳福音嘅時候，唔知點解坐飛機翻嚟嘅時候咧，好似係聽話係30幾個鐘頭啊，咁佢腳咧就突然間咧行唔到啊，叫做 blood clot 咁嘅成嘅，即係塞咗啊，咁到而家都未好，咁我唔知有冇幫助咧？試咯，其實送係一支俾佢試咯。係啊，係試㗎咋，係你啊。送一支俾佢就一定我冇爭話議嘅。係好大機會。我之前佢未係咁嘅啦，我又送一樽，跟住我又有 Usana，我又有送俾佢啊。咁咁佢用唔用咧？嗱，好多人咧，你送咗俾佢之後咧，佢擺喺屋企唔用噶喎。我啊上一次係未去外蒙古嘅時候係有用，但係係未發生呢件事咁樣。咁你問佢咯，你要佢而家 follow up 啦，你仲用得好唔好？唔係佢而家喺香港，佢翻嚟我會同佢講。你記唔記得我分享過 blood clot 嗰個 testimonial 嗰兩隻腳啦？Florence，你唔記得啊？唔記得。我有個朋友係真係裏邊啲血管閉塞，咁啊加量用，係幾日就清到好犀利嗰隻隻。哦，咦？你點解我分享過好多次 testimonial？所以大家如果其實真係要每個禮拜上嚟，我哋不斷嗰個 testimonial 我分咗真係唔數咁多次㗎啦已經，所以可能我 miss 咗嗰次咧。好多次我分咗好多次。係啦，唔緊要啦。咁啊，going forward，我覺得即係你放膽，即係因為我覺得有病嘅人咧，佢哋會願意 try 好多唔同嘅嘢。咁當然你送一啲嘢俾佢試用嘅時候咧，你要講，即係你要講俾佢聽呢啲係乜嘢，同埋可能會幫到你啲乜嘢。咁佢會即係有信心啲用，同埋佢唔會用下唔用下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咁如果係 blood clot 嘅時候係要 Swiss 或者係只係搽個腳啊？佢 swish 啊，因為佢 swish swish 同 swish 噴兩樣仲嘢食，好啲啦，係啊。每2個小時香管 swish 一次。最梗係即係我揾翻個 testimony，我分享俾你啦。佢係71歲嘅一個朋友嚟嘅。咁但係我想講句就係，其實真係唔需要，即係按時咧，我覺得個問題就好多時嗰啲問題，其實啲人諗得太多，其實真係唔需要諗得太多，用一個輕鬆嘅心態，用一個以愛心嘅推動嘅心態，有好嘢去幫到朋友就咁簡單。而我自己嘅 experience 咧就係。分享見證就最簡單㗎啦！有陣時俾2張相啲人睇，我哋又錄咗好多啲好簡短嘅5分鐘、10分鐘嘅見證，你就 send 啲見證俾人睇，咁啲人睇咗咧，咁就會佢哋如果覺得係有需要，佢就自然會揾你，就係或者我 order 啲細樽送俾你哋咯。係咯。係啊，唔係你唔使成套送㗎，唔係你 order 啲細樽，一一人樽去俾佢，叫佢試啦，乜嘢都唔使講，試啊！咁如果佢試過好嘅，咁你 either 叫佢買個49蚊嘅 package 有6支，你試完先講啦，啱用先講啦，係咁咪冇 conflict 咯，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講完 recruiter 啦，你咁停有冇人 recording 先係嘛？你冇 record 㗎係嘛？我都 record 緊㗎，我而家。哦，有冇人對於登記嘅時候有等陣先，我想有咧？你 stop 咗先啦。佢啱啱講嘅係點樣？唔係喎，你而家都係仲其實講緊點樣分享嘛係嘛？我而家係點樣去登記啊？有冇人覺得登記有困難啊？係嘛？我而家睇下可唔可以分享到個 screen 俾阿 Florence 睇嗰個佢話 blood clot 嗰個見證，因為橫掂問嘅，我就分享埋俾你哋睇啦。OK，呢一個我分享無數咁多次，我再分享一次，因為我之前 record 咗多次。呢個朋友咧就係打完針之後，第2針COVID 之後咧就。呢個呢個有冇錯，你記得啦嘛？OK，開頭有少少，其實呢個唔係皮膚病，係裏邊嗰啲血管閉塞。OK，咁就後尾就蔓延咧，就係即係好嚴重啦，即係成個炎得好犀利啦。咁佢第一日佢就知道之後咧，佢就用每兩個鐘頭又噴又 switch 啦，用18個蘋果，即係9個 dose。OK，第二日你見佢已經係即係好似把火熄咗好多。第3日朝頭早，第3日晚就已經係咁樣啦，就已經係
即係將嗰個 inflammation 嗰個炎症係嚇。所以如果你有啲而家其實好多朋友都係種種嘅問題，咁加新冠嘅所謂long covid，其實就係好多都係有啲打針嘅後遺症或者咩點樣樣咧，咁其實係絕對係有幫助咯，可以真係可以試咯，其實可以用個心。冇咁紅色喎，應該我冇睇到。不過佢就話而家醫生俾佢食我知，所以你嗰個朋友唔係好似我呢個係好嚴重嘅 case 嚟嘅呢個，哦，呢個從佢醫生叫佢食 blood thinner for life 啊。yes。anyways，如果你係有聽我哋講座，了解谷胱甘肽，佢係點樣去？之前 Michelle 都有講過，佢點樣可以幫我哋輸送啲養分喺啲血液。有好多人用咗之後，直整血壓即刻降翻低，裏邊啲血液嘅運行又好咗，各方面咧，所以其實係絕對有幫助咯。OK，有時做課程絕對有幫助，但我唔可以 make claims，只不過你可以分享呢個見證，或者可以俾呢個 video 去睇嚇。你叫佢睇下，跟住叫佢試嚇。OK，好，我等我影一分享到相。而家啦，大家如果睇到呢個錄影，想知多啲，記住揾翻你朋友去了解我哋個產品嘅特課性科技，同埋攞啲產品試下。多謝。